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嘅好味道，好開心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啲煮嘢食嘅方法同埋心得。今集我會教大家整嘅係泰式冬陰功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講下啲材料先。冬陰功嘅材料係實在比較多嘅，有大頭蝦、車厘茄、草菇、紅葱頭、青檸、南薑、香茅、檸檬葉、指天椒、魚露、冬陰功醬同埋椰漿。咁我哋而家講下啲準備功夫啦。首先將大蝦洗淨去腸。紅葱頭、香茅切碎，草菇出水之後可以切片，南薑切片，指天椒切粒，檸檬葉用手撕開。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啦。首先喺一隻鍋入面加入水，加蓋，跟住將水煲滾。加入草菇、香茅、檸檬葉、南薑同埋指天椒，跟住就可以轉細火煮10分鐘，再加入冬陰功醬同埋車厘茄，加入蝦同埋椰奶攪勻，中火煮3分鐘，跟住就可以加入青檸汁，然後熄火，咁樣就完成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再講一講啲材料嘅份量啦，大家可以暫停咗個屏幕，或者撳翻下面條 link 去翻我哋個 website 度。呢個 QR code 咧都可以去到嘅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就記得俾翻個 like。有咩問題就記得喺下面留言。仲未訂閱我哋個頻道嘅朋友，記得撳個訂閱掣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